OK， 之前我哋係講緊屋企嘛，做呢個抽身啱冇？咁如果你喺 office 咧，可唔可以做得到咧？咁 detail 咧，咁仔細咧？如果你喺 office 啦，係head of department 啊，that means 你嘅係主管啊，so call，咁你愛同好多老細 meeting 啊，或者你HOD meeting 啊，或者係你愛同你自己嘅 staff 都係要 meeting 做咩搞掂乜嘢，跟住有咩 problem 愛 solve，OK， 跟住或者你可能要 deal with some supplier 啊 ，call 佢哋啊，搞掂呢啲問題嗰啲問題啊，跟住 sometimes 可能你又要 deal with 一啲 client 啊，customer 啊，咁之後咧你又要自己又要做 report 啦，愛交代啊，或者係要做 budget 啊，做 forecast 啊 estimation 啊，你嘅 finance 啊，你嘅 accounting 啊，哇係真係冇時停啦。跟住你又返到屋企咧，又要煮飯啊，跟住又煮俾10個人食啊，又要洗啊，又要執啊，跟住細佬哥又要顧啊 make sure 佢哋功課係 OK 啊，跟住老人家又要 take care 啊 make sure 佢哋有食藥啊，依樣嗰樣啊，又要 take care 老公啊，又 take care 老婆啊，到你停落嚟已經係12點夜晚啦，跟住我覺得你係抽筋多過抽身啦，因為你係冇可能做到抽身嘅。如果你係咁忙 ，right？even 你好似自己做生意都係，你咩嘢都要親力親為 ，you know， 揾客仔又係你，揾工人又係你，北盤數又要去打理，跟住生意要點樣做又要你去諗，出去辦貨又要 deal with 數期、交錢、俾錢，哇！我睇你真係冇可能，因為你連唞氣嘅時間都冇，點樣做抽身呢？所以係唔可以太忙 ，OK？ 太忙啊！我唔係講忙㗎，你太忙係唔可能嘅 ，OK？ 咁如果let's say你係9 to 5，OK 啦，9 to 6啦，而家嘅時間都係9 to 6，OK？ 管自己嘅 department，工有多少忙，不過唔會太忙 ，OK？ 要 deal with 人 ，deal with bosses， 6點準時放工，返到屋企煮下一個 simple 嘅飯 ，OK？ 唔係咧就打包 ，OK？ 返到屋企仲同細佬哥可以交往下 ，interact 下 ，you know， 讀書照顧 ，OK？ 老人家都唔需要攞你太多時間唔會太過逼迫太過一隻接一隻，OK？ 咁我覺得咁係 OK 嘅，咁係最 perfect for 做抽身嘅，唔可以又冇嘢做喎，冇嘢做又唔得嘅喎，因為你冇嘢做，你冇交往，你冇人係 trigger 唔到你嘅情緒。once 你冇一個交往，你冇一個情緒係咪？你係睇唔到你自己嘅 weakness 或者你嘅 imbalance 嘅，你嘅弱點或者你嘅唔平衡嘅，一定要有人尤其是屋企人屋企人最容易 trigger 嘅情緒嘅，因為好多時我哋係的貨辦得尤其是係屋企人，so that 你可以睇得到佢咁樣講嘢，我係唔中意嘅。佢咁樣講嘢，係咁我又嬲嘅。咁樣樣死人樣我又係唔中意嘅。咁樣咧，你就可以睇到自己嘅情緒。OK， 唔可以太忙，亦都唔可以冇交往嘅。OK， 你如果唔交往咧，你同入 monastery 冇咩分別。如果你係退休人士。That means 你 retire 咗，所以你有
仔女啊，或者係新抱啊、女婿啊住埋一齊 OK 㗎啦。咁你有酸臭啊at least 你有嘢做，同埋有啲人交流有 interactive，咁你就可以做呢個抽身就 perfect 㗎啦。咁樣嘅環境之下，咁如果呢些你係冇細路哥屋企，咁得你同你 husband，咁你咪出街啦，同 friend organize 做下啲嘢charity even 你去聊都好你都係有 interactive 有交流，咁你就有摩擦一有摩擦咧 that means 你又睇到你自己嘅weak point， 或者係睇到你邊度嘅唔啱咧，我哋要去學呢個抽身OK alright， 咁呢個就係第一個嘅 requirement， 唔可以太忙 OK， 記得太忙alright， 第二個就係 discipline， 哎呀呢個成日都唔得忙都好艱難，就係 discipline所以我哋成日都唔記得去 discipline 自己，點解咧？因為呢個世界實在太精彩啦，啱冇？所以我哋成日咧就俾呢個嘢咧，即係個出邊花花世界咧帶走咗啦。點解咧？我哋就好中意咧去八人啲嘢八人哋啲事古仔是非去八人公司發生咩事屋企發生咩事跟住國家發生咩事經濟發生咩事外國又發生咩事幾多嘢睇哇！手機刷嚟刷去刷唔晒陰哥，8粒眼都睇唔晒跟住自己又要加啲 comment又要 suggestion又 opinion跟住又愛 gauge 又愛 judge又愛 plan跟住自己覺得自己好犀利覺得自己好扮拉覺得自己好知最多知最快哇 message 嚟我 send 哎呦我知先所以我哋嘅抽身就唔見晒啦。所以我哋要 discipline 啲咩咧？就係 discipline 我哋嘅身口意 OK， 點樣係身口意咧？你就要 everything 靜落嚟 OK， 你嘅身、你嘅口同埋你嘅意一定要靜落嚟 OK。Let's say 講你係一個好多動作嘅人如果你或者你講話嘅時候你啲動作或者你係扎跳或者你係好急好快所以乜嘢你嘅心要靜落嚟唔係好靜到咩都唔喐啦，即係講你唔可以咁誇張，唔可以咁多 action OK。跟住如果你嘅口就係你嘅 speech 唔可以咁急唔可以咁多或者係你呢度未講晒，嗰度又要答唔可以咁快啲動作所以要慢落嚟，靜落嚟，口唔可以咁多説話需要講，唔需要講唔去講咁樣跟住意咧就係你諗嘢啦唔可以呢度諗下，等嗰度未諗晒又諗起第二度又挑嚟挑去冇時停咁就唔得everything 要靜落嚟先咁呢樣嘢咧就可以幫助你學嗰個抽身啦，你嘅 discipline 靜落嚟 OK， 你嘅 requirement 係要靜落嚟 then 你先可以做到一個好嘅抽身嘅 skill OK alright。咁仲有一樣嘢你要 discipline 嘅就係要做 motto 就係總詞，記得冇？你揾一個句子，一個 sentence 一個字啦that 你識講我哋就講用抽身啦抽身，咁你每一次你都要去練住呢個抽身。如果呢些你響office你行去 pantry 你去 toilet 你去食飯你
揸車返工啊、放工啊，呢啲 spare time 你得閒你仲要成日念住抽身，記得抽身，記得抽身啊，咁樣念住佢啊。跟住好似你識講你唔愛抽身，你愛靜落嚟啊，你唔識你唔得，所以你身口意，記得身口意又得，或者你我跌落古仔入邊抽自己抽嚟又得，有乜嘢字係 effective for 你自己嘅就可以㗎啦，OK？This is all the requirement 啦，記得唔可以太忙啦，跟住要 discipline。咁 discipline 做啲咩啊？對 discipline 愛收心 ，that means 你愛靜落嚟身口意 ，OK？ 呢個 discipline。第二個 discipline 就係記得愛做呢個摸做，日日念住抽身 ，OK？Alright，OK，咁 alright，咁呢個就係佢嘅 requirement 啊。咁下邊呢度咧，我哋就 recap 下我哋所學嘅嘢。OK 冇 ？Alright 啊，所以我哋學咗咩啊？我哋學咗抽身啊。咁抽身係啲乜嘢啊？抽身就係抽離啦，抽離你嘅身心，跟住係做啲乜嘢啊？係做 anchoring， 點樣擺你嘅心喺邊度？喺你嘅情緒度。OK 睇到情緒啦，跟住我哋要去觀察，我哋去 observe 係咩情緒嚟嘅，去 define 佢。OK， 呢個係乜嘢情緒？跟住有4個情緒咯，恐懼、fear、憤怒、anger， 跟住內疚、guilt， 跟住係 sadness 悲傷。跟住 after that 嗰4個情緒出咗之後，我哋要去認呢個我係真係有呢個情緒，我係 jealous 咗，我係小氣咗，我係執着咗 whatever， 一定要去認。呢個好重要，我認去知 ，OK。跟住我哋抽身有咩 requirement 啊？就係唔可以太忙，記得唔可以太忙，亦都唔可以冇交流 ，OK。跟住我哋要 discipline，discipline 邊度啊？身口意 ，OK。我哋要靜落嚟，唔可以太亂喺個心入邊 ，OK。everything 唔可以太亂。OK， 跟住我哋要揾出個目標，揾出個種子，每時每刻念住佢 ，OK， 念住抽身 ，OK， 跟住點解我哋要做抽身啊？因為我哋要睇情緒 ，OK， 點解我哋要睇情緒咧？因為我哋要睇苦難點解我哋要睇苦啊？咁慘，因為苦係真嘅嘢。記得冇？苦第 the first noble truth 喺 suffering。跟住點解一定要睇苦咩？因為我哋睇咗苦，我哋先可以放低。因為咧，我哋凡間嘅人咧就好硬頸做剛強所以我哋要睇咗苦，我哋先可以放下。我哋放下咗啦，跟住我哋先睇到真實嘅嘢，真嘅面目啦。OK， 咁點解要睇真嘅嘢啊？因為我哋係要醒記得冇？我哋嘅 5PAT 嘅 main objective 就係要醒。OK，alright， 咁醒防邊度啊？醒防呢個 matrix， 醒防呢個花花世界或者係夢幻泡影，要冇數奇怪啦。OK， 所以咧抽身真係好犀利。你只需要用一個 skill， 你可以睇到真實相。OK， 佢真係一招走天下。OK，even 我哋響楞嚴經 Surangama Sutta 佛曾經都有教過。Of course 佢唔係講教抽身佢係講喺修行入面你去做嘅嘢。呢個做嘅嘢係咩嘢咧？同抽身冇咩分別。OK， 你聽下。OK， 呢 part 就係佛嘅弟子就係 Ananda。OK，Ananda 咧就問佛啦，佢講咁喺呢個末法時代啦。OK，which is 而家啦而家係末法。咁眾生離佛咧就越嚟越遠啦。唔好講遠啦，根本都睇唔到佛啦，係咪？
跟住如果我哋想捉住呢個妄亂嘅心，妄亂就 means 你個 mind 啦，走嚟走去啦 ，OK， 我捉住佢點樣捉住佢？跟住安立道場，安立就 means 我 stay 喺呢個 spiritual path 啦，道場入面你嘅一個 spiritual path， 或者你可以講你呢個 holy war whatever 啦，咁又要遠離魔事，遠離就 means 你唔愛做嗰啲 all the devil things 啦，跟住而唔會退屈，退屈 means 退步啦，屈係可能屈咗去第二度啦，做行錯路啦，佢嘅意思係咁講。跟住佛就同Ananda講啦，汝常聞我喺內耶中宣說修行三決定義，佢嘅意思咧就係講你常聞我 ，that means 你成日聽到我講喺 Vinaya 入邊 ，OK？ 宣說 means to announce 嘅 declare 或者係 announce。修行入邊咧係要做三樣嘢，一定嘅，呢個係 confirm 決定嘅，一定要做嘅 ，OK？ 所謂攝心為戒，因戒生定，因定發慧，是則名為三無漏學。呢個你睇下似唔似抽身啊？你睇下 ，OK？ 攝心為戒嘅意思就係你攝我 direct translate to English， 攝係咩？攝影 ，OK？ 攝影機 capture， 我成日都係中意用呢個字 capture 你嘅 heart，OK？As 你嘅 Vinaya 係precept，OK？ 你嘅 precept， 你嘅戒，你嘅修戒，你嘅戒行 ，OK？ 跟住因戒生定 ，OK？Because of 你有呢個 precept， 你嘅定力你生 ，OK？ 你會上你，因為你 everything 你睇你嘅 discipline 嘛，你嘅身口意數嘛靜落嚟 ，OK？ 跟住你成日做我多，跟住你抽身，你成日 observe 睇你自己嘅情緒，你包係定梗生嘅，因為你 everything quiet down，OK？ 跟住 because of 呢個定，因定發慧 ，because of 你有呢個定，你嘅智慧就會生出嚟啦，你嘅 wisdom 會 grow，OK？ 是則名為三無漏學，means 呢個就係三個係冇漏洞啊 ，means 冇問題噶啦，呢個學係冇問題噶啦，所以你睇下係戒、定、慧 ，OK？So 呢三個 English 係咩 ？Precept，OK？ 定係咩 ？Samadhi，OK？ 慧係咩 ？Wisdom， 似唔似抽身？所以我哋嘅抽身係同呢個係冇分別㗎。佛都講修行入邊三樣嘢係做嘅，就係呢三個啦，一定要做嘅嘢就係捉你嘅心 ，alright？ 跟住你睇下，我哋唔單止做咗呢樣嘢，跟住你睇六度波羅蜜 6 paramita 咩係六度波羅蜜俾啲新朋友知道咧。六度波羅蜜就係我哋行菩薩道要做嘅六個修行Perfection paramita I translate as perfection，alright？ So 我哋有 6 conduct，alright？ 要做嘅就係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智慧。你睇下我哋持戒有咯。因為抽身嘛，你係抽，你係實戒嚟噶嘛，啱冇？所以忍辱係咩？忍辱係你有做到，因為好多嘢你 stop yourself doing it 嘛，啱冇？你 even 你身口意靜落嚟，你有戒，你都係一種忍辱嚟噶嘛，係咪？OK， 我忍，我唔會做呢啲嘢，我知道唔好，都係一個忍辱。OK， 跟住精進 means 你好 diligent， 你好勤力，好精進話成日喺度抽幾精進。跟住禪定啦，禪定你梗有受下啲嘅，你梗係靜落嚟嘅 ，right 啊？所以你持戒、忍辱、精進、禪定4樣嘢你都做緊嘅。So after that 梗有智慧啦。see so good 你抽身學一樣嘢你收緊4個嘢，幾好啊！
，alright，所以我哋俾心機做 train 自己，日日做，每時每刻做，咁咧你就可以變到好 detail 變到自己咧好細節每一個心你都捉得到每一個情緒你都捉得到每一個 intention 你捉得到咁你就好犀利跟住咧你就可以睇到真實嘅嘢，真實上跟住你就可以睇到成個 Matrix 究竟係乜一回事，成個夢幻泡影係乜一回事跟住咧我哋就可以醒 from 呢個夢幻泡影啦。OK，alright，OK，我哋繼續努力。alright，我哋就講到呢度。